恭喜發財！多謝各位多年嚟同我哋腰鳳嘅支持。而家我哋腰鳳同仁向各位拜一個新年，祝各位財福壽喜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步步高升，財源廣進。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。而家我哋介紹腰鳳嘅產品俾各位認識下嘅。呢啲咧係我哋產品今年新年裏邊你哋應該常見嘅糖果啦，有蓮子啦，老人家話年新貴子啦，蓮藕啦，亦都係年年都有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好意頭嘅食品嚟嘅。跟住咧，我介紹下呢個糖馬蹄啦，呢個馬蹄咧即係話精神爽利咁解啦，亦都有我哋嘅開心果啦，開開心心啦，最主要嘅咧都係呢個憂銀啦，我哋老人家講話有銀有銀，就係呢個嚟㗎啦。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。